呢個好少人講喎。我覺得好奇怪喎，即係如果我唔去意識呢件事都還好啊。到我意識到嘅時候，我發現咦，原來我同呢扎巴打叮同一張圖喎，我哋咪襟兄弟啊！牛扒講嗰個生命麵包，你哋有冇聽過？哇，好撚核突啊！生命麵包咩生命麵包？你講生命麵包，佢哋係點樣玩㗎啦？唔同地方有唔同做法嘅。香港嘅話，普遍係用生命麵包。歐美嗰啲宿舍咧，佢哋係興用嗰啲 cookie 嘅，即係成班人攞嚟當飛機圍住杯咁用。 No， Oh 成班人圍住一塊餅乾，擠咗佢哋嘅牙膏落去之後， Oh 佢哋賭邊個輸咗就要食咗佢。生命麵包就係類似咁嘅嘢。跟住咧，香港有個講法係咩咧？就係最慢嗰個擠出嚟咧，就要食咗佢咯。就係個個都好緊張，但係就鬥快要鬥快，要鬥快，但係你就望住大家個碌嘢又接唔到喎。你要係咯，你又望住幾個麻甩佬。我想分享一件事係我 friend 分享俾我聽嘅，我同佢係中學同學嚟嘅。咁佢就有日喺屋企自我發電啦。咁佢發完電之後，咁啊就自然有啲能源嘅廢料出咗嚟噶嘛。係。咁啊一時禮手啊揾唔到 tissue，咁啱台面有包生命麵包，佢就攞咗一塊方包出嚟。處理到一半嘅時候咧，佢阿媽翻咗嚟，咁佢又揦手唔成勢咁樣，咁你搞得掂塊嘢好定搞掂自己好啊？佢搞掂自己先啦。咁嗰塊嘢就喺台面嗰度，跟住佢阿媽翻到嚟就肚餓。攞咗嚟食，跟住佢阿媽仲話聲聲地咁樣嘅。Oh shit！救命！